個 location 衰到貼地嘅樓盤，我諗換10個開發商都救唔翻佢啊！今日呢條視頻呢，專門同大家拆解一個中山爭議大到離譜、爛尾傳聞滿天飛、地段同埋配套都衰到貼地嘅項目，我就直接點名啦，綠島香山小鎮啊！咁如果你身邊當有人想睇呢個樓盤嘅話，你即刻將呢條視頻轉發俾佢啦，真係可以幫佢慳翻幾十萬。首先我哋依家去現場睇一睇佢。一個改咗幾次名、換咗幾次開發商嘅樓盤，點解都會有港澳街坊過嚟呢邊買樓中咗伏呢？咁我係由幾時開始係知道呢個樓盤已經係瀨咗嘢嘅咧？就係由今年嘅元旦，即係1月1號開始啊！咁我過嚟呢邊睇樓嘅話呢，就見到呢個售樓部係非常之反常啊！就係元旦呢啲咁嘅比較重要嘅日子嚟講呢，居然成個售樓部都係放假嘅。咁樣我就問翻呢個項目啲相關嘅工作人員啦。我得到一個答覆呢，就係呢個樓盤呢就佣金有保障，但係呢收樓呢就唔減包啊。咁樣呢其實呢個項目由2025年嘅1月份開始呢，就已經係好唔對路噶啦。同一期八棟嗰邊嘅話，望江景係賣緊11000蚊嘅價錢嘅，但係25年年中嘅時候呢，呢個樓盤佢係整咗一個促銷嘅大降價，淨係跌到成5000零6000蚊嘅啫，即係差唔多係腰斬咗一半咁嘅價錢嘅。所以呢我今日呢就帶大家過嚟呢邊實地探索一下呢個樓盤啦。咁呢個樓盤嘅話，俾人嘅感覺呢就係開發商依家係好等錢用嘅，而且分分鐘執包袱走佬咁樣嘅。而且我之前啲視頻，如果你睇過我之前啲視頻啲朋友呢，都應該會非常之了解呢個樓盤啦。我講過呢個樓盤佢周邊一啲產業都係一啲農業嘅紅線嚟㗎，即係後續嘅話呢邊係唔會有啲咩大嘅發展嘅。如果有銷售同埋 agent 同你講話，呢邊嘅樓盤啊，出邊依家呢啲地到時候會點樣規劃啊咁樣，你可以直情拉黑咗佢噶啦。因為我係之前係從來未有帶過朋友過嚟呢邊睇樓噶，所以呢我都係第一次接觸得到呢個樓盤嘅啫。我今日嘅目的呢就想帶大家睇一睇呢個樓盤佢嘅一個依家一個狀態啊。咁樣呢個樓盤嘅話呢，佢係叫做一個香山小鎮。香山小鎮前邊呢，佢係有2個字嘅，就南城啊。但係佢唔係直接南城控股嘅喎，南城呢只不過係一個本地嘅開發商攞南城嘅名作為一個營銷嘅手段嚟嘅啫。我哋而家入翻嚟呢邊睇一睇，前面呢邊嘅話呢，佢就係一個售樓部嚟嘅。咁而家售樓部呢邊嘅話呢，已經係關咗門嘅狀態啦。俾出嚟嘅告示呢，亦都係非常之奇怪啊，就話放假咁嘅狀態嘅。咁樣呢個樓盤嘅話呢，之前話咩綠化率40%啊，樓間距又話50米啊咁樣，呢個問題其實好多業主都反映過，其實嘅話樓間距呢係唔足30米噶，所以呢就係一個開發商即係應承得到客戶嘅一個條件都冇做得到出嚟嘅。咁依家嘅話售樓部已經係銷售又冇，客服又冇，咩都冇噶，入翻嚟呢邊嘅話已經係。咁南城香山小鎮點解會行到今時今日咁樣呢？咁根據房地產嘅開發嘅正常邏輯嚟講呢，項目建設已完成總投資25%以上呢，就可以申請預售證啦。咁樣預售證嘅話，一啲預售款嘅話需要存入一個御用嘅監管賬戶入邊嘅。咁樣南城呢個開發商呢，好明顯就係冇將啲預售款存入一個監管賬戶啊，攞啲預售款攞嚟作為一個流動嘅資金，攞嚟填咗一啲外債啊或者一啲大氹啊，所以嘅話呢，導致到今時今日咁樣。爛咗未噶？咁大家知道噶啦，後續一啲建設嘅話，先係真正消耗資金嘅重點啊！有啲咩小區嘅綠化同埋咩外牆保溫啊、門窗安裝啊、電梯調時呢啲嘅話呢，即係資金消耗嘅重點嚟噶。咁我哋依家帶大家入去工地嗰邊睇一睇啦，轉頭見。你可以睇到嘅話，佢而家係完全未有工人喺度噶。咁喺我右手邊呢邊嘅話，呢個叫做工地嘅工人宿舍咧，都已經係一個人都揾唔到噶啦。咁點解南城香山小鎮會行到今時今日咁樣嘅一個狀態呢？除咗開發商背後有一啲資金內容嘅問題，同埋債務啲糾紛嘅話呢，真係非常之離譜啊！呢個樓盤坑咗我哋港澳差唔多幾百名嘅業主，真係講到呢度真係非常之心痛啊！咁樣話。南城香山小鎮呢邊嘅話，佢係分為3期開發噶。咁樣呢邊首先係2期嘅位置嚟噶。咁後邊嘅話呢，你可以睇到一片荒蕪嘅地方。呢邊嘅話呢就3期啦。咁3期嘅話呢就更加唔使諗噶啦。好啦，各位觀眾朋友，真係3曲9折啊！上到嚟呢個
間屋嘅位置啊。咁當時嘅話係有幾多人通住呢個光景去入手咗呢個樓盤呢？而且佢依家呢邊嘅話已經係爛咗尾咁嘅狀態㗎啦。後續嘅話呢，會唔會交到樓呢？真係一個未知數嚟嘅。如果當有 agent 叫你過嚟呢邊睇樓嘅話呢，你真係可以直接咁拉黑佢啦。今期嘅節目呢就到呢度啦。如果認為我啲分享係有用嘅話，可以 follow 翻我 channel 同埋 share 出去，俾更多人知道呢一個樓盤啦。翻嚟啦，咁首先我哋唔講啲虛嘅，直接講個地段。呢個盤呢係位於中山嘅神灣啊。可能好多朋友連神灣喺邊度未必清楚，你打開地圖一睇呢就知道啦。咁呢個位置呢，距離中山嘅主城區呢真係遠到離譜。咁離珠海嘅斗門啊、坦洲啊都有一大段嘅距離啊。咁離珠海嘅香洲啊、橫琴呢更加係10萬8千里啦。咁佢周邊究竟係啲咩嘅環境呢？大片嘅農田同埋荒地、舊屋同埋魚塘，同你宣傳咩海島風情啊、旅居小鎮啊、咩高端社區，完全係兩回事嚟嘅。咁你落個樓盤行一圈嘅話呢，就知道啦。日頭嘅話呢就靜英英，晚黑嘅話呢就更加黑掹掹噶啦，即係連條市樣啲嘅商業街都冇啊，更加唔使講話咩大型嘅商場啊、超市啊、菜市場啊、醫院啊呢啲咁嘅剛需嘅配套啦。我講真啲，呢度都唔叫做樓盤啊，叫做荒山野嶺，仲多過叫小區。你想食個麵包啊、食個早餐啊、買支水啊、買包煙啊，甚至係買個餸啊，都要開車推先至有。咁細路仔讀書嘅話呢，最近學校啊，都遠到離譜啊。老人家睇病嘅話呢，就更加唔使知話有啲咩好嘅醫療配套啦。咁交通方面嘅話呢，就冇地鐵啊，又冇輕軌，又冇快速嘅公交車。咁出入呢，淨係靠私家車。咁你話退休養老㗎？養老最緊要呢就係咩呢？就係一個方便同埋安全同埋配套成熟。咁呢度連基本嘅生活都比較麻煩㗎，仲要有乜鬼老頭乜鬼知啦，係咪先？投資最緊要呢就係有人流、有產業、有規劃。咁甚至到呢度連人氣都冇啊！咁你呢度究竟有啲咩投資嘅價值可言呢？再講大家最關心，亦都係最驚嘅一個問題啊，就係爛尾啦。咁綠島香山小鎮呢個項目開發商呢，真係換咗一批又一批，咁宣傳呢亦都換咗一波又一波㗎，口號呢亦都改咗非常之多次啊。但係工地嘅現場嘅進度呢，大家有眼睇㗎。好多業主交咗錢供緊樓，但係收樓時間一拖再拖，承諾嘅配套係冇一個兌現得到嘅。咁園區啊、園林呢亦都係冇，會所呢亦都係冇，商業呢亦都係冇，物業呢亦都係冇，連樓體本身呢都停埋工，又復工，復工呢又繼續停翻工。咁樣呢業主日呢幾乎係擔心受怕嘅，每日打開業主群呢，基本上個業主群都係一啲焦慮啊，同埋一啲投訴啊，同埋一啲維權嘅。點解我夠膽講話10個開發商都救唔翻佢呢？因為呢個樓盤最核心嘅價值呢，就係從來都唔係因為開發商啊，而係 location 啊，同埋一個配套同埋規劃人氣。一個地方佢本身就冇產業㗎，又冇人口，又冇交通，又冇商業。就算換萬科啊、保利啊、華潤呢啲大品牌過嚟嘅話，一樣都係非常之難做㗎。開發商呢，佢嘅意義呢就係可以起樓，可以包裝廣告，可以推概念，但係佢哋唔可以憑空整一條地鐵出嚟，唔可以憑空整一間大型嘅商場出嚟，亦都唔可以憑空整幾萬嘅常住人口出嚟㗎嘛，係咪先？更加係唔可以改變呢塊地本身佢偏僻同埋荒涼冇價值呢個事實啦嘛，係咪先？咁好多人買呢度灣呢，一味啫就係貪佢平嘅啫。我同你哋講，買樓呢最怕啲就唔係買貴啊，而係買錯啊。平永遠都係有原因㗎。呢度平嘅話，因為係地段偏同埋荒蕪，仲有配套差，仲有風險高。因為未來冇承接盤，你而家買嘅話平，咁你試想一下，你將來如果想賣嘅話，你覺得會有人接手咩？連租都租唔到出去啊！空置10幾年，月供呢就照供㗎，物業呢亦都係照俾嘅。咁最後呢變成負資產啦，即係哭都冇眼淚啦。我哋再理性分析翻呢個樓盤嘅未來啊，咁中山嘅發展重心呢根本就唔係神灣呢一邊嘅。中山嘅重點板塊呢係退坑啊、馬鞍島啊、同埋旗崗新城啊、火炬啊呢啲咁嘅有政策、有交通、有產業嘅地方。咁綠島香山小鎮所處嘅一個位置，根本係冇一啲重大嘅規劃，同埋冇一啲重大建設，冇產業嘅導入，連最基本嘅城市化都未完成得到，你仲指望佢幾年內可以起飛？你仲指望佢可以升值得到？簡直係天方夜譚啦！再講翻呢個產品嘅本身，就算呢個盤真係可以順利交到樓俾你哋，交咗樓之後，你就會發現生活真係極其不便。出街呢都要開車，買餸都要開車，讀書都要開車，睇病呢都要開車。咁夜晚呢周圍都係黑麻麻㗎啦，想行個街都唔敢啊！所謂嘅光景啊、海島啊，聽落去真係好浪漫，住落嚟先發現潮濕啊、蚊蟲多同埋風大，長期住落嚟呢並唔係真係咁舒服㗎咋。
宣傳嘅旅遊度假，你一年先去住幾日嗰啲先叫做度假，你日住喺度玩呢就叫偏僻啦，就叫係唔方便啦。咁我自己呢亦都接觸咗好多買咗喺呢邊嘅業主啊，咁好多呢都係當時係去售樓部之後俾個銷售呃咗，話呢度有啲咩大嘅規劃啊，又咩即將通橋啊，即將有商業啊，話即將點樣啊咁樣。結果幾年依家過去啦，一切都係畫餅嘅啫。銷售賣完樓呢就走人啦，開發商呢亦都換咗一批又一批，所以最後苦啊都係業主自己食嘅啫。每日供樓呢供得好辛苦，想賣呢又賣唔得，想租呢又租唔出，想收樓都收唔到啊！真係進退兩難啊！咁我今日講呢啲嘅話，真係唔係為咗睇邊個，亦都唔係為咗針對邊個開發商，我淨係想講真話，幫大家避坑。中山呢其實都有好多好嘅板塊同埋好嘅樓盤，有價值、有配套、有安全保障嘅選擇，但係偏偏就係有啲人就係貪平、貪所謂嘅概念去掂呢啲偏僻、爛尾、風險高、配套幾乎為零嘅一啲項目，咁最後蝕底嘅話呢，永遠都係自己㗎啦。咁今期嘅節目呢就到呢度啦。如果覺得我嘅內容係對你有用嘅話，可以 follow 翻我 channel 同埋點一個 like 啊！我哋下期再見啦。